喺廣東呢個季節咧，真係又濕又熱，人咧就好容易煩躁嘅，瞓覺咧都瞓得唔安樂。咁今日呢個靚湯咧，大家記得一定要學起身啦。個湯好味得嚟咧，啲顏色又夠清，清甜得嚟咧，佢又比較溫和，輕輕鬆鬆咧就可以幫到大家啦。下邊咧就將詳細嘅做法全部分享俾大家。咁今日嘅食材咧就比較簡單啦，一個豬心同埋一嚿仔嘅前髀肉。我哋先將個豬心對半切開，再將佢分成4嚿，再將入邊一笪笪嗰啲血咧處理乾淨。呢啲咧全部都係腥味嚟噶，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幫佢清理乾淨。然後將佢切成薄片，呢個前髀肉咧都將佢切成一粒粒放入碗入邊。加翻少少鹽，一殼麵粉，再加翻啲廣東米酒入去，用手咧揸翻佢2分鐘。呢個方法咧就可以好好咁去咗表面嘅邋遢嘢同埋腥味啦。將入邊嗰啲血水同埋邋遢嘢洗出嚟之後咧，再用清水沖多1、2次，洗到佢乾乾淨淨為止。然後我哋凍水落鑊，放翻啲薑片、蔥結同埋花雕酒，用大火煮滾咗之後咧，將表面嗰啲浮沫撈翻出嚟，再用溫水沖翻乾淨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健康嘅家常菜，不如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下咧，唔該晒大家。趁住呢個時間，我哋準備一包呢個羊肚菌嘅湯料包，用溫水提前浸翻佢5分鐘左右。溫水咧可以等啲菇菌泡發得更加快啦，而且咧仲可以好好咁保留佢嘅營養同埋鮮味嘅。再另外準備一個砂煲，將飛好水嘅食材咧倒晒入去，加翻幾片薑啦，撇一撇啲腥味。呢個時候唔好放油啦，直接用大火乾炒佢1分鐘。將豬心入邊多餘嘅水氣炒出嚟之後咧，咁樣煲出嚟嘅湯啊香好多嘅。跟住我哋將浸好嘅羊肚菌湯料倒晒入去。我用嘅呢個菇菌湯包咧，全部都係真材實料嚟㗎，入邊有6種優質、營養豐富嘅菌類，非常乾淨。每次煲湯咧用1包就夠啦，用佢煲出嚟嘅湯咧又香，啲顏色又靚，啖湯又夠清甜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然後我哋一次性加滿啲滾水入去，浸過啲食材，再冚翻個蓋。我哋先用大火咧將啲水燒滾，咁樣咧可以等啲湯快速咁升溫，啖湯咧都有營養啲嘅。然後再轉翻最細火，慢慢咁煲佢1個鐘左右。時間到啦，大家睇睇，哇！嗰啲菌菇啲香味同埋顏色啊，全部煲晒出嚟啦。再放翻少少枸杞，滴咁多鹽，調味咧，咁就可以飲得啦。嗰啲菌菇嗰啲香味咧，好香好清甜嘅，又唔腥又唔柴，最緊要係佢冇咁燥啊，溫和得嚟咧又有營養。成日熬夜瞓唔好嘅朋友咧，今次呢個做法一定要收藏起身試一試啦。